二叔啊，关于新加坡酒店快递的第二期保证金，我想我有办法解决。对于我们优视会将钻石商场改建成为一个全人工智能商场这个 idea， 你觉得怎样？我看过你 send 来的资料，我觉得你的构思很有创意。同埋咧，我聽聞你哋趙氏會喺我哋鑽石商場嗰塊地隔離，會發展一個高級嘅屋苑，所以我想睇下你有冇興趣同我一齊打造一個全港首創高級住宅同埋全人工智能商場合併嘅新時代社區。我都覺得如果我哋合併一齊發展呢個項目，發展嘅空間一定會好大。我會喺嚟緊嘅董事會提出，有咩消息我再通知你。咁我聽日再 send 一份詳盡啲嘅 proposal 俾你。希望我哋真系有機會合作。好啊，食住傾啊！你睇想食啲咩？唔該。你嘅意思即係話，如果我哋趙氏要同你哋優視合作，我哋趙氏就要先繳納一筆承諾金。或者換個講法，就係由你哋趙氏提供一筆高息嘅貸款俾我哋優視。帮我哋渡过呢一个美银爆煲嘅难关，你觉得有冇咁嘅可能？要我哋照氏批出贷款，除咗利息比银行高少少之外，对于我哋照氏仲有咩保障先？我都明白你哋嘅顾虑，所以我哋系可以将钻石商场抵押俾你哋照氏，你哋照氏系唔需要承受任何嘅风险。Charlotte， 你唔好介意啊。我只是預演一下在接下來的董事會我可能會面對的質疑。其實我們一直都合作得這麼開心，我怎麼會不幫你？就照你的意思去做。好多謝你幫我們。Hey， Charlotte 啊，哇，我很久沒見過她這麼開心了，我想她對那個 Rio 都印象挺好的。你吃過嗎？Rio Ju， come on， sit down。人哋系赵氏嘅 CEO 嚟噶 ，top five 嘅 bachelor。哦，我估唔到咧，佢睇得上眼 Charlotte。人哋倾公事啫。咁远你听到人讲咩咩？我就话肯定唔系啦，佢哋两个肯定有嘢。二叔啊。关于新加坡酒店快递的第二期保证金，我想我有办法解决。咩话？赵氏嘅 Rio， 佢想借钱俾优氏？严格嚟讲，呢笔钱系借俾我嘅，由我借俾优氏。但系而家仲争二十亿，赵氏都肯借。我同 Rio 已经有咗口头协议，嚟紧我哋会一齐合作发展钻石商场同埋佢哋赵氏嗰个高级住宅项目。Rio 佢覺得，與其都係要注資噶啦，不如將呢一筆錢以承諾金嘅形式借住俾我先，等我可以幫優視應急。浩然，你真係幾叻女啊！但係咁快同人哋合作，會唔會快咗啲啊？定係二叔，你有更好嘅辦法？我明白，你想我哋優視支持你同趙氏集團合作啊嘛？好多谢二叔你之前肯将钻石商场嘅未来发展交咗俾我。而家因为我会同赵氏集团合作，有咗更大笔嘅资金，所以我可以有更大型嘅规划。我真系好需要二叔你同埋董事局嘅支持。既然你同趙氏合作咁有信心嘅話，照你意思，董事局嗰邊我會先同佢哋打下招呼啦。多謝二叔。